整清蒸鱸魚究竟係先淋油啊，定係先淋汁呢？好多人啊到而家都未搞清楚。只要認真睇完呢個步驟呢，整出嚟啲魚啊又鮮又嫩，一啲腥味都冇嘅，整出嚟呢同出邊酒樓嗰啲一樣咁好食。我哋買鱸魚嘅時候，記得叫老闆處理乾淨。返屋企之後呢，喺啲肉厚嘅地方解返幾刀，咁樣熟得快啲，而且更加之入味。準備一盤清水，加返啲葱、薑片，再加返一羹鹽入去，將佢攪勻，將佢調成一個薑葱鹽水，再將鱸魚放入去，大概浸佢10分鐘左右。咁樣呢有兩個好處，唔單止可以去腥啊，啲魚肉寫身呢更加之鮮嫩。趁住呢個時間呢，我哋整一個萬能嘅醬汁。鍋入邊油熱之後，加返啲洋葱絲、薑片、葱，用細火慢慢咁炒佢。睇到呢度記唔住嘅街坊呢，都可以將視頻點個小紅心關注收藏起身，下次食魚嘅時候呢，就可以睇返㗎。我哋加返一碗蒸魚豉油入去，再加返半碗清水，少少白糖提鮮，用大火煮滾咗之後呢，就可以倒返出嚟啦。跟住我哋燒一煲滾水，將熱煲嘅鱸魚放入蒸鍋入邊，用大火蒸佢8到10分鐘，佢就熟咗啦。蒸好之後一定要倒嗰啲湯水，嗱呢啲湯汁呢有少少腥味嘅，會影響口感。再擺啲蔥絲上去，淋返啲熱油，爆爆啲香味。最後再淋呢個清蒸汁就可以食得啦。哇！寫親呢鮮嫩入味，有營養又好食。關鍵係呢寫親一啲都唔腥，而且冇乜細骨嘅，好啱小朋友食嘅。鍾意街坊都可以收藏起身試一試㗎。